嗱，手機號碼實名制咧就2015年嗰時就推出咗噶啦，話咧就可以控制電信詐騙，令到啲騙子無所遁形啊！而家足足10年過去啦，大家覺得騙子有冇少咗呢？唔知喊好定笑好啊！唔單止騙子冇少到，佢仲知道你係邊個，可以精準咁打騷擾電話俾你。我哋買嘅手機卡而家係實名制，但係騙子而家已經唔使用呢啲正經嘅手機卡嚟詐騙啦。嗰啲虛擬號碼好似係就專門為騙子量身打造咁啊！只要你有啲門路，再花翻啲錢，就可以搞到大量嘅虛擬手機卡。咁我就唔明啦，既然已經搞咗實名制，點解仲要整呢啲虛擬號出嚟呢？如果唔可以保證我哋嘅信息安全，咁就太唔公平啦！嗰啲虛擬號碼對我哋嘅信息啊了如指掌啊，但係又偵查唔到呢詐騙分子嘅行動，直接一刀切唔好咩？我哋呢個實名制到底係約束咗邊個？虛擬號又係幫緊邊個呢？呢個問題值得我哋深思啊！貸款搵老煩，包你唔使煩。